好，咁我哋去到下一版啦。下一版咧，我哋就得翻2個嘅錯誤項目係需要處理啦，分別係第一個 VII。佢話啦，公司咧就 issue 咗 5% debenture 180萬啦 ，on 31st of December 嘅個乜嘢 entry 都冇做到，哇！咁呢個好開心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哋發行債券當然就會收錢啦，所以我哋會 debit to 個 bank 借記咗銀行存款。咁同時啦，我哋公司嘅負債 liabilities 都會增加，咁呢個 liability 咧個名稱會叫做 5% debenture。咁啊，中文咧就係5% 嘅債券啦。好啦，咁啊金額就180萬。嗱，今次條題目冇提過任何咩subscription 認購啊、allotment 分配等等嘅事情，咁所以咧我哋直接記錄翻我哋發行咗個債就可以噶啦。咁由於我哋係踩正喺12月31號先完成個發行啦，所以今次呢一個動作咧都唔會產生任何嘅 interest expense 利息費用，咁更加唔會有任何嘅 accrued interest 應計利息啦。咁但係我哋要喺呢度咧記錄翻，我哋係多咗180萬嘅錢入咗去我哋個銀行存款嗰度嘅，呢個需要留意翻。咁你再落到去個第8項咯喎，第8項咧就係講啦，我哋而家咧個 Board of Directors 決定要將 General Reserve 咧係增加去到to 247000嘅。咁但係咧我哋個帳冊入邊咧係乜嘢記錄都未做嘅喎，咁所以我哋望翻前面啦。先望下前面有冇 General Reserve 儲備呢個戶口咧，發覺係有㗎本身已經有125000個咯喎。咁而家想由125000增加到24700，即係加幾多咧？咁就減翻佢，咁就係要喐翻122000嘅。咁啊，大家要知道儲備 reserves 咧，本身佢都係屬於一個資本 capital 啦嘅項目。咁啊，資本增加咧，我哋係會行個 credit side，所以我哋會 credit to general reserve。咁啊，中文咧，我哋望清楚個帳戶名，佢叫做咩先嚇？中文咧，佢今次個名咧就寫咗做長少少叫做普通盈餘儲備。咁啊，留意啦，佢有陣時會叫做普通儲備，有陣時會叫做一般儲備。咁所以咧，啲帳戶名你要好留意，你考嘅時候係咩啦？好，咁啊 reserve 係喺邊度轉撥過去嘅咧？係喺一個地方叫做 retained profits 流存利潤轉撥過去嘅。所以啦，當儲備增加嘅時候咧，其實意味住就係我哋嘅流存利潤 retained profits 係會減少。咁而流存利潤 retained profits 咧本身都係一個資本 capital item 嚟嘅喎，咁所以佢減少咧就會行個借記 to debit 啦。所以你見到咧，今次個處理方法係借記咗流存利潤，貸記咗普通盈餘儲備嘅。咁啊，同樣地呢個事情咧就冇影響到任何 current assets 流動資產同埋 current liabilities 流動負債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冇特別喺個 question book 嗰度咧去再做其他嘅標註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整個 part B 咧就會完成咗。